好，欢迎大家收睇我哋新人透视嘅，系啦。咁如果你係刪咗個 Windows 就咁聽呢個節目就唔得啦，因為呢一集咧，大家睇下，我同阿子健都帶咗兩個候選人嘅名牌上嚟。冇錯，冇錯，冇錯。帶咗分別係新界東同埋香港島嘅四號候選人。冇錯，我有孫中山嘅 friend 黃興，我有胡世全。系啊，好似嗰啲咏春高手胡世全咁样。系啊，啊，点解同我哋宣传咧？梗系正嘢啦，好嘢啊！咁啊，首先咧，我特别要表扬，我特别表扬呢两位仁兄咧。点解你要表呢两位仁兄啊？表啊！其中一样嘢咧，其实佢系咁多候选人最有勇气嗰个。我觉得系，佢去晒所有论坛嘅。系嗱，呢样嘢咧，无论你可以好唔中意佢，可以唔投佢一票，或者点都好，但系咧，我觉得咁嘅候选人咧，先系似翻候选人。系好有啲候选人咧，即系我都唔想讲啊，即系唔该开埋名咯，白姐姐咁咯，白姐姐啊，我就系见到佢去一个论坛啫，就系上商台嗰次咯，同埋将会港台，我港台都会去咯，即系佢净系识食大嘅啫，即系我哋细嘅网台啊，或者学生搞嗰啲佢唔去嘅，呢啲咪冚包散咯，咪系咯，你咁喂，但系我哋访问过佢，成个五区公投其实就系由下而上，但系佢又嚟过我哋呢度喎，系咯，就系嗰次，但系又唔系讲公投喎，嗰次唔系讲公投，嗰次讲啊金乃威是非啊嘛，是非又讲。系啊，讲是非佢就上嚟咯，都唔紧要，都唔系要摒佢。有啲咧就做咗好多年，不如射鸡全咪衰格咯，衰噶。好似上次，但佢又想，佢又想嚟青台讲嘢喎，非辩论嗰啲佢又上嚟嘅，就唔系我请嘅，唔记得边个请啊。上次青台搞嗰个选举论坛啊，射鸡全你知唔知啊？唔知。我谂好多网友都唔知道，我而家就喺新人透视嗰度公开啊，射鸡全嗰啲扑街嘢啊，讲啦。我哋嘅即系联络人啦，阿罗建熙咧，即系你个 friend 啦，民主党阿 Monkey 仔咧，你都系你个 friend 嚟噶嘛？一路系咁打俾佢，两个礼拜前系咁 call 爆佢机，系咁拖到最后几时复佢机啊？几时复佢话嚟同埋唔嚟啊？嗯，几时啊？就系搞选举论坛嗰一日嘅一个钟头前，咩下昼啊？一个钟头前咯，上昼咯，即系我哋十一点搞论坛，佢十点半先打嚟话，诶、阿蛇生咧又唔得闲啊，黐线咪大佬，呢啲咩人嚟啊，大佬？仲有一个咧，我都好失望咯，即系作为都叫做系咁意识下嗰个叫蒋世昌啊，系系系，咪又系咧，搞政治搞咁耐，由民主党转入自由党去到退党，你参加啲嘅选举论坛就好自然嘅啫，你又搞到咁冇吉屎，乜又惊，一阵间临时又话开会开成日，系系系，开乜 Q 会咁成日啊，办咩会啊，系系，唔紧要，不过问题就系、是、我都唔知道你参选人嚟咩意思。你个个都唔去，即系我觉得从候选人去唔去论坛，肯唔肯行出嚟呢点，你睇到佢对市民、对公众嗰种嘅负责任、负责任咯。即系我又觉得，即系虽然阿胡世全同埋阿黄兴呢两位大家无独有偶吓，咁啱都系四号仔啊，就系更加无独有偶，佢自认都系大家话自己基督徒，话大家话自己系基督徒啊！呢两位即系仁兄啊，黄兴话佢自己我系以圣经嘅为依据，我嘅政纲系以圣经为依据。咁跟住阿多萨公啦，即系公立人教授、神教授啦，基神学院嘅教授啦，问佢你点？睇圣经行公义，佢系答唔出嘅。佢话成本圣经咁大本，你叫我点用几个字去讲啊？佢咁讲啊？咁但系佢系用圣经系支持嗰个建制嘅，都系佢用圣经支持个建制咯。系咯，但系佢用咗圣经两个字嘅啫。系圣经里边，圣经里边讲啲乜嘢冇人知啊？总之系圣经啊。咁呢条友阿胡世全仲好笑，仲过瘾呢个嗱呢个友好好叔，好阿叔嚟嘅呢位，好但系好搞笑。你讲下佢即系点样睇六四咧，胡生？系啊，跟住佢点讲咧？佢话嗰时我喺加拿大，1989年咧，我就喺加拿大。系啊，我而家都会尽量去，然之后攞翻尽量攞啲资料嚟睇。我尽量攞翻资料嚟睇。同埋最好笑嘅就话，大家咧喺1989年里边，胡耀邦系非常之同情啲学生嘅。但系你唔好话自己系基督徒啊，大佬，你咁样系影衰基督徒啊，大佬。不过我再强调啦，我好似笑紧佢，但我依然系好尊重呢两个朋友。因为佢起码肯出席嗰啲选举论坛。佢明知你嚟到实比你班人少爆噶啦，佢都肯嚟。佢都唔介意自己个七样，或者嗰个唔好话样啊，即系嗰种对，譬如头先讲六四嗰种七咧，即系胡耀邦好同情嗰班学生咧。同埋我见到佢哋好虔诚咯。阿黄兴，阿黄兴先生，阿黄兴先生系响即系好早啦。好准时啦，喺个论坛咧，佢好准时噶。系咁啊，嚟到之后又点咧？坐喺个沙发度祈祷咯，我见到佢喺度祈祷啊。系做咩笑人祈祷啫？真系，真系有阵时，即系呢啲夹个遮人头出嚟，大咁鬼七嘅大佬，真系好好笑咯，大佬，我真系笑死你。咁啊，
阿胡世全，即係人哋問佢六四啊，咁嘅事，即係阿周晴問佢啊嘛，係嘛？點睇六四啊？咁咁阿胡世全就話佢我即係除咗講咗話阿胡要幫我同情班學生，同埋六四八九嗰年我喺加拿大之外，就係話咧，我冇親眼見到啊！跟住長毛好嘢，長毛。系啊，轉得快，有陣時做政治人物就係，梗要轉得快啦。咁點咧？即係轉得快，佢就話，即係你話你係基督徒啊嘛，耶穌俾人釘死十字架，你有冇親眼見到啊？係咯，真係咪七咯？所以呢啲人論點七啊，成個人人嗰個立場七，係即係乜都七可以話。我唔知出嚟獻世做咩呢啲友，真係。喂，我又唔覺得咁樣，佢肯參與，我覺得成日都係咁樣。即係好事，大家例時講句，如果真係冇大專2012，咩都唔參加，有佢兩個參加凳腳啦，都搞得成啊！都叫搞得成啦，成個補選係成到事所。所以我覺得係唔應該鬧嘅兩位。哦、，sorry， 咁我收翻。係啊，我正式向呢兩位七教徒係道歉，嚟自七教會嘅七教徒，對唔住 ，sorry。对不住胡世全和黄卿啊，不过、oh, sorry， 不过你哋两个都要恶补下嘅，啲嘢都系应该系啦，无论系圣经同埋六四啲资料咁得意啊，真系咁啊，咁啊，所以成个选举里面咧，其实咧，我哋响青台度搞咗少少花絮咁俾大家听嘅，其实我有啲记者朋友咧，可以上翻网睇噶，我哋又摆上网，即系有啲记者朋友咧，同埋有啲资深嘅朋友咧，就叫我千祈唔好搞，我搵钱嚟嘥嘅啫。系啊，用咗一皮嘢，系唔喺度公布？唔系，因为我哋点解要即系、就是、对 TVB 一皮嘢嘅收工啦？系咪先？呢啲好小事，对我哋嚟讲就好大件事噶嘛。都系指大部分。我啲记者朋友叫我哋唔好搞啦，系啦，啲选举论坛系嘥钱嘅。系啦，因为佢哋冇兴趣嚟，同埋佢觉得个候选人嘅质素太低，唔知讲乜嘢。咁、哦、啊，咁啊，当然更加，但系佢跟住咧，咁同埋跟住咧，佢哋原来的确报纸里边咧有啲老细啦，大家估到边啲报纸唔通苹果咩？系咪先？即系的确咧，叫系冷处理呢啲嘅呢次嘅选举嘅。大公文汇咁嗰啲一定系，佢唔使讲啦，嗰啲唔好理佢啦。即系中间嗰啲都系要冷处理。系啦，万中间、啊，万中间嗰啲都冷处理啊，都要冷处理噶，讲到明噶。咁所以你睇到今次咧，即係公投係盡受打壓嘅，盡在之不言中，大家係温水煮蛙煮咗件事，佢都唔知咩事嘅。咁所以咧，再一次喺節目就嚟完之前咧，即係我知睇親呢個節目咧係投票嘅，所以我都唔呼籲你投票，我呼籲你哋咧，即係揾多啲人去投票。學阿卿姐講一拖五十得，唔係就好離譜咯，係咪啊？系，你又话撑公投，你班友仔睇亲呢个节目都系撑公投噶啦，冇错，又系撑长毛，又系撑英文，又系撑冇哥，系啊，好嘢，冇哥好嘢，英文好嘢，去公投，人民抬头，太阳好嘢，英文好嘢，杰哥好嘢，咁到时咧唔拖人出去投票，系咪先？你有责任噶嘛？我就消费咗嗰种嘅政治情感，系啦、啊，就唔掂嘅。你对嗰五条友仔辞咗职嗰五条友仔有责任先得噶，系啊。不过我知道大家都好努力去做紧呢件事，但系点样如何一拖五十出嚟呢就大件事啦。我觉得我自己 set 目标希望去到40%，我估系35%。第一次咧，嗱，大家第一次我就估35%，但我希望去到40%。系啦，投票率系啦，咁啊有价讲。35以上你就赢啦，系啊，35以下就啲网友赢，你啊请我哋食郁文牛肉面。话你唔好乱嚟强奸我啲，唔系咩？郁嗰啲网友几时讲话佢估35%以下就佢赢啊？唔系，你定嘅啫呢啲。即系我个游戏规则啊，你乱定。35或以上，你又唔使请人食牛肉面。我请边个佢哋啊？咪都话得喺个下低呢个留言板度留咗名嗰啲啊！哇，咁我冇大剂，下个礼拜听到我哋呢个节目唔系好多嘅，最多只得四个嘅咋？系啊，都全部都系自己 friend 与 friend 嘅嗰啲噶。唔系，呢自己有啲 friend 嚟啊，都系食五七十个。咁你咪请我哋去九龙城咯，食碗面倾下偈咯。作为新人透视嘅，即系一个即系一周年会，就系一周年系啊，联谊会一周年嘅联谊会都好系啊，系啊。咁我哋即系公投牛肉面好唔好食到？公投牛肉面，即系郁文牛肉面究竟好唔好食嘅咧？系大家公投5月16日几多去投票？系啦，一拖五十，唔系就好离谱咯。下一集再见，嗯，拜拜。